火車站旁邊嘅雅翠花園已經係第4期啊！半山上邊嘅一個樓梯兩房啊，樓梯但係2樓位置，整體直接拎翻入住嗰個狀態，實用面積都 OK 啊！上去睇睇。咁啊，呢度係樓梯間嚟嘅，咁啊而家係1樓位置，咁我哋接上2樓就到個單位度啦。整體都比較好行啊啲樓梯，呢邊有一個休息層啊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咧，從我哋一個裝甲門開始咧，全屋都係一個精裝修嘅。入門口呢邊，右手邊呢度咧，成個 L 型嘅一個儲物空間，全部鞋櫃整備齊全㗎啦。啊，包括呢個靚仔啊，呢個裝修舒服㗎。咁啊，有個景觀咧，可能就唔係幾好望翻我哋而家山景。咁但係呢邊咧係朝正南向嘅，所以通風效果同埋採光都 OK。吊頂包括我哋嘅一個全屋嘅家私家電咧，都係全新嘅。呢邊客房嘅位置。空間而家米半床咧有飄窗，咁啊呢邊個衣櫃整備齊全。不過我哋有一個缺點，我見到就係我哋個地板咧就未換新嘅，咁啊都係舊嘅，咁保養 OK 喎，冇翹冇剩嘅，呢啲放心啊。主人房呢邊2米嘅一個大床，雙床雙面嘅一個床頭櫃，呢邊個飄窗咧直接去到2米半嘅一個距離㗎啦。咁啊見到呢個單位總價係40零個，而家睇睇我哋一個廁所空間，而家咁啊比較新型啲咯。做咗半遮擋嘅一個乾濕分離，咁有啲怪怪地咁花晒喺呢邊擋呢邊，整體 OK 嘅嚇。呢個單位睇翻我哋呢個廚房空間，都係3件套全部換過晒㗎啦，包括我哋一個灶台，呢啲全部都係新嘅嚇，加油煙機。咁我而家總價都係40零個 total 搞掂，有興趣嘅話帶你哋現場睇睇。